音樂暖流 Pansy Kingman Team， 歡迎大家嚟到收聽我哋嘅節目音樂暖流，又係我主持人兼音樂治療師 Kingman。咁啊，今日由我嚟開波，咁所以我嘅 partner 係你唔介紹下我㗎？係 Pansy，Hello， 歡迎你。Hello， 大家好，我係 Pansy。係啊，咁我集集都介紹你，你都唔介紹下我。咁我第一次做係有少少失策添，唔好意思啊。唔緊要，咁咧我哋今日嘅錄音室非常之熱鬧喎。係啊，我哋見到有幾位朋友喺度啊，幾位有兩位朋友喺度啫，你唔好成日都講得咁恐怖得唔得啊？咁因為咧我哋前幾集啦都一直同觀眾講一啲關於音樂治療嘅嘢啦，咁而家都係時候了解下音樂治療師本身咯。係啊，冇錯。咁所以呢，今日我哋邀請咗呢唔單止係一位嘅嘉賓，邀請兩位嘅音樂治療師。咁所以呢，我介紹下佢哋先啊。咁呢，首先呢，就係喺澳洲註冊翻嚟嘅音樂治療師梁凱琪 Jacqueline。Hello， 歡迎你 Jacqueline。Hello Jacqueline。Hello， 係 Jacqueline。Hello， 好溫柔嘅聲音啊，好動聽。好，第二個呢，就係都係澳洲註冊嘅，不過佢喺 Melbourne 翻嚟嘅何岸龍 Angela Ho。Hello， 大家好。Hello， 咁 Jacqueline Learn 就喺Sydney 嗰邊畢業翻嚟嘅，係啊。但係兩個都係 Australia 嘅。係啦，你好中意講英文啊！你真係。係咯，唔係，so sorry。咁我想問翻啦，我哋回復翻正題啦，唔好圍繞喺你身上。係。我想問翻 Jacqueline 先啦，咁你自己本身係點入行做音樂治療師嘅咧？其實一開始接觸音樂治療係喺中學嘅時候嘅，咁嗰陣就要揀科目，即係譬如大學要決定讀咩科咯，咁所以學校就會安排一啲講座，咁就話俾大家聽，你有啲咩選擇嘅，咁佢哋每人就會派咗一本書，咁本書入邊會寫有咩科目啦，有啲咩職業噶啦，即係將來，咁然之後咁我就揭去 music 嗰頁，因為其實本身一路都讀 music 嘅音樂嘅，咁就想做翻一啲差唔多類型嘅工作，咁我就睇下 music 嗰度發現有 music therapy 呢一個職業喎，咁跟住但係當時嘅自己就唔知道 music therapy 係咩嚟嘅，咁所以就開始上網去 research 究竟 music therapy 係咩咧，咁然之後發現原來 music therapy 係用音樂去幫助到人嘅，咁就對呢方面有興趣，咁就諗住不如大學就揀呢科嚟讀啦，咁樣咯。咁Jacqueline 咧係我認識嘅朋友入邊咧，佢係一位好有計劃啦，好有預備得好好嘅一個嘅朋友。咁所以其實你都聽到，其實佢嘅所有嘢佢都會好仔細地去睇得好清楚。係啊，因為有時咧人嘅性格咧可以透過聲線可以聽得出嚟嘅，係同埋佢講嘢嘅方式咧都令人覺得佢係一個好細心啦、好細膩嘅人。咁我想問下 Angela 啦，你係點入行㗎？其實我嘅故事同 Jacqueline 差唔多嘅，咁都係中學嘅時候一路喺新加坡嗰邊讀書咧，係讀音樂專科班啦。咁嗰陣時有個師姐喺英國已經讀緊音樂治療，咁就翻嚟有一次係同我哋講下除咗教書啦或者表演呢兩大路之外咧，如果讀音樂有啲咩可以讀嘅咧，咁就送咗本書。帶咗本書翻嚟同我哋分享嘅，咁嗰陣時就係有啲講係話音樂點樣影響我哋嘅大腦啊，同心理學可以點樣一齊運用啊，咁嗰陣時就覺得哇都好好有興趣喎，咁自己就去揾下啲書啊，揾下上網揾下資料，因為嗰陣時新加坡都好少，基本上亞洲地方都比較少。明白。咁我自己就覺得咧，你從最初唔了解呢樣嘢咧，到去決定讀呢個課程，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決心啦。咁你而家嘅工作範疇係咩咧？我依家喺香港主要都係做正常學校裏邊嘅特殊需要小朋友啦，同埋一個長期精神病患嘅長期護理院咁樣嘅。咁 Jacqueline 咧？我主要就係喺特殊學校接觸一啲 special needs， 即係有特殊需要嘅學生啦，同埋自閉症學生啦，咁亦都會有去一啲老人院、老人中心嗰度做一啲即係同一啲有腦退化症啊、中風啊、抑鬱症嘅長者咁樣做音樂治療嘅。咁唔同範疇嘅音樂治療師會唔會有機會合作呢？
其實都我覺得音樂治療師同其他職業裏邊咧，都應該係有合作嘅空間嘅。咁即係因為其實去幫助到有需要嘅人，其實係一個 teamwork 嚟嘅。咁需要大家唔同嘅職業，佢即係互補長短咁樣，咁就可以令到嗰個效果出嚟更加好咯。明白。咁啊，你哋都係 friend 啦，但係當大家嘅嗰個範疇唔同嘅時候嘅話，咁喺合作嘅時候會唔會有啲困難呢？譬如合作嘅困難呢，其實主要如果喺香港嚟講，我覺得係時間嘅問題咯。係。咁通常就係大家嗰個嗰個 schedule 嗰個即係大家嗰個即係譬如大家嘅好忙咁樣，咁所以就好難話可以真係一齊夾到時間一齊去合作做呢件事咁樣。係咯，尤其是傾 man 咁忙嘅時候都。唔係，大家都好忙嘅，相信喺香港入邊。咁我係咯，即係其實我哋喺合作當中入邊同一啲其他嘅唔同嘅專業人士會合作啦，亦都會有音樂治療師嘅合作啦。我仲記得同阿 Jackie Learn 都有去做過一個講座啦，就喺一間學校入邊。咁係會有機會唔同嘅範疇嘅音樂治療師都可以有合作嘅空間咯。咁我哋啱啱咧俾聽眾聽到我哋兩位嘉賓嘅聲音啦，我都想快啲聽下兩位嘉賓唱歌係點噶。我哋暫時就諗住去，我哋今次好似同過往有啲唔同，我哋諗住 jam 下歌，去做一啲嘅即興音樂。咁既然你啱啱 Pansy 講得好啱，我哋係好 friend，咁所以我哋要 friend 到去打 band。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去 jam 下歌先，好冇？睇下我哋究竟有啲乜嘢會出嚟。咁喺音樂入邊咧，我哋係冇彩排過嘅。OK，隨住自己依家嘅心情去玩啲音樂出嚟。好，我哋一齊嚟聽下。
實在太開心啦！啱啱即係玩一個即興嘅音樂。咁啱啱我哋解釋翻啦，就係阿 Jacqueline 咧，佢就吹 flute 啦，咁Angela 就彈吉他啦，咁我就係彈琴。其實喺即興音樂入邊，我哋喺音樂治療咧都經常去用嘅，喺唔同嘅唔同嘅場合或者唔同嘅 client type， 我哋都會用。咁不如成日都聽我講，我真係好長氣。不如你哋兩位講下，究竟即興音樂係咩嚟嘅？點解我哋今次第一首 jam 嘅歌係用即興音樂唔唱歌呢？其實即興音樂即係我哋叫做 improvisation 啦，咁主要就係俾參加者咧，佢用一個非言語嘅方式啦，即係 non-verbal 咧，去同其他人交流嘅。咁點解要用非言語咧？咁因為我哋發現有時我哋去做一啲 case，佢哋可能嗰啲參加者佢哋嗰個溝通能力咧係會有問題嘅，即係可能佢講唔到嘢啦，或者佢係唔識得用言語去表達自己嘅。咁而音樂咧就係一個好好嘅媒介啦，可以俾到佢哋去抒發佢哋嘅情緒啦，因為佢淨係需要彈嗰啲音啦，咁佢唔使講嘢，但係咧可以透過彈嗰啲音咧，去表達究竟佢當時佢究竟係開心啦，定係好憤怒啦，定係好傷心咁樣咯。明白，我自己都覺得咧，音符係一種溝通嘅渠道嚟嘅，因為就好似你啱啱所講咧，係 non-verbal 嘅，無論係有時我哋唔同國籍嘅人啦，可能但係我哋都有個共通語言就係音樂啦，同埋音樂治療師同埋病人之間啦，可能佢哋本身係互不相識嘅，但係都係因為透過音樂呢個渠道咧，而令到大家可以溝通到啦，同埋甚至係拉近個距離啦。咁我講翻轉頭啦，又想問下 Angela 啦，喺你頭先所講嘅嗰個選擇呢個音樂治療師呢個行業之前啊，你係唔知呢樣嘢噶嘛？咁但係其實去選擇音樂呢個行業咧，好多時屋企人都會諗下將來出嚟做嘢會唔會有問題㗎？其實香港政府會唔會認受性好低㗎？咁屋企人喺身邊有咩反應咧？其實對於你呢個選擇，嗰陣時啱啱話想讀音樂治療嘅時候，其實屋企人第一個反應對下咩嚟㗎？未聽過喎，咁樣係啊，有治療啊，成日都聽治療係咪得㗎？咁樣咁嗰陣時就都有穩定啲資料俾佢哋睇咁樣。哇！你好勤力喎，你係因為始終都需要屋企人嘅支持嘅，咁所以都但係又唔係話你講佢就要支持你噶嘛，有時都要有啲嘢佢哋覺得都俾佢哋安心一啲。因為自從節目播出以嚟啦，我聽到最多人問我嘅咧就係呢樣嘢喺香港政府認唔認可㗎？出面啲公司知唔知呢件事㗎？定係淨係出邊定係外國啲課程嚟㗎咋？即係聽得最多就係問呢一樣嘢咯。咁其實你哋自己本身當屋企人提出呢啲疑問嘅時候，你哋會點樣去同屋企人解釋咧 Jacqueline？ 其實我哋都會講翻其實咧。點解會係香港冇外國咁認受性？其實好大嘅原因係因為嗰個文化嘅差異嘅。咁喺外國咧，譬如我哋讀書，我哋 training 嘅時候咧，我哋都會發現，我哋去到嗰啲老人院啊，或者去到嗰啲學校咧，嗰啲職員啊、老師啊，或者係嗰啲社工咧，其實佢哋都會好 support 呢樣嘢嘅，即係佢哋會覺得好中意你嚟做音樂治療嘅。咁原因就係因為佢哋會覺得音樂真係可以帶到快樂俾佢哋嘅即係嗰啲病人啦。咁喺香港咧，就始終嗰個抗拒咯，會有對治療呢樣嘢會覺得我唔想俾人知道係有病嘅，或者係即係如果你去治療咧，你就係唔知有咩事啦咁樣，咁所以就會有呢個分別咯。咁陣間咧喺歌曲背後呢個環節咧 Jacqueline 都會同我哋唱一首佢自己最中意嘅歌曲啦，同埋分享下呢首歌曲背後嘅意義係啲代表啲乜嘢㗎？歌曲背後
咁今日咧會帶俾大家嘅呢隻歌咧叫做 My Favorite Things。咁其實咧佢就係音樂劇啦《Sound of Music》入邊其中一隻歌嚟嘅。咁嗰陣時嗰隻歌其實佢個原因咧就係嗰個主角咁就見到嗰啲小朋友就好驚，即係因為落雨啊行雷咁樣，咁所以咁呢個個主角咧 Maria 咧佢就唱咗呢隻歌俾啲小朋友聽，咁就話即係咧，當我哋諗起我哋最中意嘅嘢，即係 my favorite things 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唔需要怕啦，我哋唔需要唔開心嘅咁樣。咁其實點解會揀呢隻歌咧？咁就係我曾經就用過呢一隻歌咧，就同一啲有抑鬱症嘅病人咧，咁我哋就去做一個我哋叫做即係songwriting，咁我哋就去即係改咗嗰啲歌詞啦，但係用翻佢原本嗰個 melody 咧去做嘅。咁我就即係我同佢唱熟咗隻歌嗰啲音線嘅。咁嗰時，咁然之後即係一個小組嚟嘅。咁然後我就叫佢哋咁你哋分享下。你哋最中意嘅乜嘢又係乜嘢咧？咁可以係，譬如你最中意嘅顏色啊，最中意嘅食物啊，即係冇所謂嘅，最緊要係你中意嘅嘢咁樣。咁每人都分享咗之後咧，咁我哋就將佢哋寫低晒佢哋中意嘅嘢，每個人可能分享咗2-3樣咁樣啦。咁然之後我哋就將佢個名啦，就擺喺前邊，譬如Kingman likes 乜嘢咁樣，咁我哋就會即係每一個人有一句歌詞咁樣嘅，咁跟住之後，咁我哋砌好晒成隻歌，每個人都有一隻歌詞之後咧，咁我哋就同佢哋唱啦，然之後我哋錄音，咁然之後咧，我哋最後咧仲佢哋有一個即係佢哋即係嗰個機構咧就有嗰啲周年嗰啲晚會咁樣，咁佢哋仲上台唱呢隻歌添。咁當時即係譬如我哋錄咗音錄咗 CD 啊，跟住再見到佢哋上台唱歌啦，咁就覺得都好興奮嘅，即係會見到佢哋初我見佢第一次嘅時候咧，佢哋係即係都唔係好講嘢嘅，咁又唔係好想分享，咁但係到最尾咧，竟然可以企喺一個幾百人前邊嘅台上邊唱佢哋自己屬於自己嘅歌喎，咁樣咁就都好開心咯，呢一次經驗。Raindrops on roses and whiskers on kittens, bright copacabras and warm woolen mittens, brown paper baggages tied up with strings. These are a few of my favorite things. Cream-colored ponies and crisp apple strudels, doorbells and sleigh bells and schnitzel with noodles, wagons that fly with the moon on their wings. These are a few of my favorite things. Girls in white dresses with blue satin sashes, snowflakes that stay on my nose and eyelashes, silver white winters that melt into springs. These are a few of my favorite things. When the dog bites, when the bee stings, when I'm feeling sad, I simply remember my favorite things, and then I don't feel so bad. 無論係啱啱 Jacqueline 所分享個環節入面嘅 case 啦，同埋嗰首歌啦，定係我哋一直以嚟呢個節目所傳遞嘅信息啦，一直都俾咗好多 positive 同埋好多正能量俾大家嘅。咁但係呢一行會唔會係大家嘅做事風格都有啲唔同嘅時候呢？會唔會係唔同嘅音樂治療師都有啲行為係佢哋唔認同嘅時候呢？我哋第二節翻嚟會繼續講下嘅。
再抱怨天氣胡說風光。我對你傾訴，但充滿了隔膜，似是我故作寂寞在一個。愛上了電視，不需要思索，模糊面對工作，日夜去奔波。偶爾看出戲，漆黑裏歡樂。我愛你那歌曲，天天播。曾話過，賽馬不禁跳舞自由。曾話過，這裏不變我會逗留。你問我為何說不出對未來的感覺？誰高呼空虛，觀眾便心醉。我聽到歌聲，醫不了飢餓。上帝愛你，跟他去天國。誰做錯？世界到處有難民，誰做錯？你要降世救罪人。你問我為何說不出對未來的感覺？今天我知鄉村變了都市，今天也知文明原來是這樣。告訴我，你會叫喊與淚流。告訴我，這個世界叫地球。告訴我，我為何說不出對未來的感覺？告訴我，你會奮鬥到盡頭。告訴我，看到了自由。告訴我，我為何
求突破今天今流血汗，為理想獻盡努力，理想光，我願靠我雙手創，讓理想燃亮我，求讓每分力全變熱和亮光，要鬥志繼續頑強，要永遠奮起圖強，豪情用成熱與光。前方，讓每點光閃出希望，交織成一張光的網，凝聚了每點光芒，前途自明朗，美滿前途沒理闖。讓每點光射向前方，讓每點光閃出希望。以熱誠發亮光，以熱情更烈更旺，漆黑照亮前途共創。This is our home, this is our place, this is our dream, we love Hong Kong。為理想全力幹，突破今天今流血汗，為理想獻盡努力，理想幫我願靠我雙手創，讓理想燃亮我，求讓每分力全變熱和亮。鬥志繼續頑強，要永遠奮起圖強，豪情用成熱與光，讓每點光射向前方，讓每點光閃出希望，交織成一張光的網，凝聚了每點光芒，前途自明朗，美滿前途。